Hello，小朋友 Merry Christmas。Merry Christmas。知唔知我今日嚟做咩㗎？唔知啊。知唔知佢係邊個啊？佢係邊個啊？送禮物人。係啊，我今日嚟做咩啊？知唔知道？送禮物。係。咁我哋入嚟先啦喎。你入嚟先好啊！好啦，啊，可以唔除都得。咁快啲入嚟啦！中唔中意佢啊？叫咩名啊？我叫梁浩然。梁浩然，你咧？梁子俊。梁子俊，邊個係哥哥，邊個係細妹啊？哥哥。我係細妹。哦，你幾多歲啊？今年？我8歲。你今年有咩聖誕願望啊？今年有咩聖誕願望啊？考試100分。成功人啊！但係做一個成功人，但係唔得啊！係啊，下年再努力咯，今年唔得咪下年再努力咯，好冇？好。好，咁你知道今日嚟做咩㗎啦嘛？收禮物。其實我琴晚已經收埋咗㗎啦，知唔知啊？係啊。係啊，我琴晚已經收埋咗喺你屋企入邊㗎啦，知唔知啊？知啊。唔知啊？你有冇揾過㗎？有冇揾過㗎？冇啊。哦，你想揾啊？睇下冇？如果佢擺咗，你冇放佢出嚟啊！有冇放物啊？冇關到。放物啊？哇！屋企有冇物啊？冇㗎。冇啊！你就嗰對係咪物啊？咁你問下先得啦，有冇帶其他嘢上嚟送俾你？唔緊要啦，可能俾媽咪攞走咗咯。哎呀，先話咗係好彩我準備咗第2份。係運啊！你睇下聖誕老人就有好大個袋喎。你估係咩嚟先？你估係咩嚟先？有幾多份？2份。2份真係？係。好啦。咁但係收禮物之前咧，要問啲少少嘅問題喎。要答我，一齊好唔好？好，哥哥先，知唔知聖誕老人喺邊度住㗎？知唔知道？係咪喺嗰個香港？落雪嘅，落雪嘅。歐洲係啊。係歐洲。嗰條村叫咩名㗎？咩叫嗰個係英文叫 Start with N， 但係我唔記得咗啊。哦，嗰個叫聖誕老人村咯，好多聖誕老人啊。好嘢，哥哥答啱咗，好嘢。好啦，到妹妹，知唔知聖誕老人琴晚點樣過嚟香港揾你哋嘅咧？知唔知聖誕老人坐咩嚟㗎？嗰個啲咧係啦。係啦，好嘢，好啦，咁叻，俾份禮物你哋啦。好，嗱，妹妹先，哇，係咪中意 Hello Kitty 㗎？哎呀，哥哥，嗱，我知你中意高達㗎。好嘢，中意中唔中意先？中意。係啊，唔使多謝。咁知你點啊？知唔知？嗱，收完禮物之後咧，咁跟住咧，以後都要俾心機讀書嘅喎，知唔知啊？如果唔係，聖誕人唔會嚟揾你。係啊，如果下年我唔嚟送禮物俾你哋㗎啦。係啊，要乖先有禮物收嘅，知唔知啊？嗱，要錫爹哋媽咪啊，俾心機讀書，要聽話嘅，知唔知？係啦，咁仲有啲咩聖誕願望啊？有冇願望？下年想唔想收禮物？冇願望？想。哥哥咧？想。好啦。咁同聖誕人